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酒道嘅 Bernie。咁今日會再同大家講一講飲酒同埋食物到底係點樣配搭嘅。咁大家如果有去過一啲 wine dinner 就好清楚㗎啦。好多時候酒就成日俾人攞嚟配搭一啲鵝肝啊、帶子啊、羊架之類嘅食品。咁效果啦當然係相當之好啦。咁但係查實我哋自己喺屋企煮嘢食嘅時候，又有幾可會用到一啲咁優質嘅食材，咁大魚大肉啦。咁好似我2日之前翻到屋企夜晚10點幾，有少少口痕，咁我打開個櫃一睇，咁啊得包出前一丁午餐肉，同埋豆豉鯪魚嘅。咁我相信呢啲冇一個香港人係未食過㗎啦。咁我再望一望自己嘅酒櫃，咦，有一支開咗半支嘅 Tellier Malbec， 咁我就喺度諗，到底紅酒同豆豉鯪魚又得唔得呢？咁呢支嚟自阿根廷 Mendoza 產區2008年嘅 Tellier Malbec， 係我一個老友，佢極力推薦嘅葡萄酒，佢話好抵飲啊！百佳就揾到㗎啦，100蚊2支啫。咁大家睇一睇喎，呢個顏色相當之深嘅，一支好欣嘅葡萄酒。你再聞一聞，好重嘅果味啊，帶少少 pepper 嘅味道，再試一試個味道啊！都好重嘅黑加侖滋味，少少橡木桶嘅味道啊！比較輕身，咁啊單寧味道一般，餘韻 OK 啦，但係唔緊要喎，配合我面前呢罐豆豉鯪魚，有陣時又真係可以取長補短嘅。咁大家唔知唔知道豆豉同埋葡萄酒一個好類似嘅製作過程嘅，就係大家都要經過發酵呢個工序。就唔知道係咪因為咁，兩者呢好似有啲默契咁樣嘅，再加上豆豉本身帶少少鹹味，真係可以彌補到呢支酒嗰個 finish 比較短呢個不足。咁你再試一試。真係得喎！咁有時飲酒就有啲咁嘅奇妙之處。咁兩隻一支酒呢個食物好似平平無奇嘅嘢，但係你擺埋一齊，又真係可以提升到兩者嘅味道啊！咁大家以後唔需要淨係食好嘢嘅時候先飲葡萄酒嘅，煮個公仔麵，整罐豆豉鯪魚，一樣可以嘆世界嘅。咁今日我就講到呢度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重溫我呢個節目，去到我嘅網站 www.towerofwines.com。咁我亦都歡迎大家去 Facebook 同埋我嘅網站留言，俾多啲建議同埋靈感我，睇下我點樣啟發我去繼續去拍多啲唔同類型嘅節目。今日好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見，拜拜。